X 係理解。嗱，你可以係冇錯，你可以睇翻嗰4個現場咧。我印象中你好似係有一個係accept 因為嗰個好似係歐洲嗰邊先有嘅，咁你哋就話嗰個 model 而家就喺度做啦。咁個客咧都要係佢俾個 model 嘅之前咧，佢想我嗰個 confirmation from whatever 你哋嘅 idea 就係呢一隻有嗰隻 model 啫，因為佢哋而家買落嚟咧係有啲怪嘅，因為佢哋用係自己嘅 concept 買咗咧，佢唔用住，去到隻嘢真係出事咧，佢哋先至用。咁如果到時先至唔得就好大鑊，咁所以佢哋有呢個要求，你點睇？